老細，老細，好似有人敲門喎，不過我諗都要敲到台下邊啲觀眾都聽到我先會應門嘅啦，你即管敲多陣啦。差唔多啦，好似台下啲觀眾都開始聽到有人敲門啦，聽到敲門啦嗬？聽到啦，啊入嚟啦！嘿，老細你好，我嚟見工㗎。呢個時勢都仲嚟見記者，佢個智力一定有啲問題。你嚟見咩工啊？你張求職嗰張信咧寫住係攝影文字、娛樂、港聞、外電、副刊、體育、風月版記者、動新聞兼主播，開我嗰飯啊，老細！有咁多職位嘅咩？唔係 cut 晒人嘅啦咩？咦，等陣先。咦，你好熟面口喎！大家望下佢個嘜頭先，佢咪就係嚟咗禽獸協會度做總監嗰個前記者咯。喂，你好地地同啲禽獸打交道啊，做乜要翻嚟傳媒啊？係啊，老細，即係咁，我去到先發覺，原來嗰度唔多禽獸啊，呢行先多禽獸。sorry，我即係話咧，我識得點樣同大家去溝通啦。我明白我以前係唔啱噶啦，我以前話記者人工低啊，福利唔好啊，工時長啊，又話記者生涯原是 X 啊，嗰啲嘢通通都唔啱㗎。我經過一連串嘅服從訓練之後，我明白啦。如果老細一言堂，佢叫我 sit， 我就要 sit；佢叫我請，我就應該請啊嘛。呢啲先係記者應有嘅態度嚟㗎。啊，孺子可教喎，真係冇錯。記者應有嘅態度，咪就係冇態度咯。編輯改你稿嘅就一定係為你好噶嘛，頭版啊，梗係投老細所好。係啊，老細我就係好中意你頭版㗎。好似早幾年咧，6·420週年咧，你哋真係有6·4嘅頭版，但係同一時間有雙封面喎。咁啊有富豪未婚產子呢個封面啦，咁啊贏晒銷量啦，咁啊冚翻6·4嗰件事咁樣啦。咁嗰陣時我做電視好慘喎，你擺落3條，咁咪俾人話你是是但但咯。其實天下和諧咪一樣黑係咪先？我同你哋啲是是但但係唔同嘅，我哋嗰份係民主鬥士嚟喎，我同你講清楚。你咪講笑啦，老細，鬼唔知咩？近排地震3週年，你頭版係咩啊？頭版係咩啊？頭版係匯豐強勢回歸喎，中環價值先至值錢㗎嘛！你睇下今晚記協晚會主題係乜嘢啊？真係有尊嚴咩？係今晚嘅交易係主題啊嘛，傳媒多項交易嚟㗎。你點解會識穿咗我哋變咗嘅？哎呀，你明唔明啊？真係好頭痛嘅。今年就係6·422週年，本來我諗住嚟多次雙封面㗎啦嘛，揾阿富豪同阿明星再嚟多次，誰不知佢又分咗手。喂，咁點搞好啊？老細，我有計啦！講到明雙封面，其中一個封面梗係揾潘雙雙做封面㗎嘛。藉住22週年，我哋歷數林峰22宗罪。哦，呢個封面好。另一個封面就一定係揾22個22歲80後賺到人生第一桶金嘅故事。係啊。哦，呢個好啊，呢個。係啊，老細。等，唔好拍住，即係呢條新聞做唔做到動新聞㗎？得，我又識影相，又識影 video，又識做訪問，一定冇問題啊，老細。我話你唔識嘢啊！你知唔知咩叫新聞點線面啊？我知。嗱，22個青年佢哋嘅共通點一定係做地產同做地產啦。嗰條線啊喎，一定係年薪過百萬啦，攤出嚟喺面度講，咪即係地產佬大晒啦。錯晒啦！所謂嘅新聞點線面啊，就係影相一定要露點，冇得露點都要影事業線，最差就淨係影到塊面啊！你明唔明㗎？啱啊，有計啊，老細！哎呀，一於起題，22個有事業線的成功青年，然後一版跨頁嘅頭版全部係一條線喺度嘅，跟住動新聞全部打晒格仔，多格仔就多人睇啊，老細係嘛？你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老實，即係太貴我請你唔起喎，你唔好收咁多喎。你唔係玩嘢啊，老細！記協出晒調查，你唔係唔知價係嘛？即係咁，即係出邊啲人係咪同我哋一樣都即係會唔會以為你好貴㗎？真係，即係你埋得嚟睇，我唔會呃你啦，係咪先？我嗰陣時去禽獸協會喎，嗰個鬼佬咧一攞我張嘢出嚟就話：哇，你好貴㗎喎，我請唔起你喎。跟住睇真啲 salary，OK，you are so cheap。個鬼佬真係好中肯啊！我想話俾你聽。咁啦，你 cheap 唔 cheap 我就唔知啦。一場嚟到記協呢個現場，
就問下市場，究竟如果好似呢一挺咁樣嘅回流員工想翻嚟傳媒，究竟佢值幾多錢？同埋究竟我哋嘅記者市價而家應該值幾多錢呢？我哋不如落去問下啲嘉賓啦，真係好。咁我就第一時間就梗係想問下，即係頭先同我哋啲記者爭取權益，話要加薪嘅李小加總裁啦，你總你好。你還沒有聽懂啊？哦，我們說現在要你幫我們支持一下，幫我們爭取啊，拿多一點工資好不好啊？好。哎，你真是一點廣東話都聽不明白是嗎？少少啊。哦，少少咁我可以亂講啦。嗱，李小加總裁個名係改得好㗎，因為佢同啲老細講，無論幾少，少少都要加啦，係咪？如果你少少都唔加嘅，咁就李小加啦。你聽得明白嗎？大概明白。大概明白，那我不翻譯了。那你可以告訴我們，就你感覺我們香港的傳媒，你覺得這麼可愛，你剛才數了10個優點嘛？但我們應該值多少錢？很多啊。那很多不是一個數目嘛？大概應該啊，準確一點。就現在掙多少就乘130%，那還不夠吃飯呢。漲工資30%還可以吧？老闆，我值多少啊？那要問美女啊。美女，我不問美女，我就問梁先生。謝謝李小加，謝謝李小加。你覺得我哋記者應該值幾多錢呢？280蚊一個鐘。80蚊一個鐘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咁不如咁啦，大家記住啦，選舉嘅時候大家一定要出一分力啊，知唔知？飯中陪伴。哇！即係420蚊一個鐘。特首，休息日，休息日2倍。哇！真係好啱聽啊！我覺得我哋記者嘅前景真係一片光芒。我哋再次為梁振英先生同埋李小加先生鼓掌。即係比較現實係殘酷嘅，呢位阿劉先生，你知啊？佢哋講完之後食完飯，鬼記得你係邊個咩？始終一日未上任，一日都係得鐵三角，你要數齊三角啊！你嗰個人工我同你講嗱，我都係講翻嗰句啦，你要幾多錢？開個價嚟。嗱，入場費12000蚊，依家喺茶餐廳請個樓面都差唔多啊，老細。12000蚊，我希望在場嘅觀眾俾一個噓聲佢啦，唔該。邊度值咁多錢啊？12000蚊啊！我請30個 intern 啊，每人可以跑60單啊，assignment啊。老細使唔使攞12000蚊啊？請你啊！你要留住我呢啲咁出色嘅員工，咁出色嘅記者，俾少少錢啊，唔該。都好耐冇人同我講過，作為一個出色嘅記者啦，你即場做一個出色嘅跑俾我睇下。我依家記憶晚宴現場就得到李小加主席講，記者應該加人工，老細手應該要鬆。對唔住，我頭先對6合彩分咗神，你可唔可以俾少少國際視嘅大家體驗下咧嚇？今日多雲有雨，我哋跳出香港，睇下九龍嗰邊乜嘢環境啊！咁啊差唔多啦，呢啲就唔會賺大錢，不過可以撳大錢嘅。等陣先，老老實實，哇！你俾個側面你睇下。喂，你會唔會好似潘傑咁樣係僭建㗎？老細，36、24、34買晒6合彩號碼，呢個好咯。你放心，即係本人咧就對你嘅胴體冇乜興趣。不過我想提醒各位，特別提醒你啊，即係如果你身上面係有嘢僭建嘅，特別係你個樣係僭建嘅，你唔翻得大陸做採訪。即係點解？點解啊，老細？因為翻得大陸做採訪嘅記者，我唔知在座有幾多位係啦，基本上每一個都好似受到家庭暴力虐待嘅婦女一樣。上到大陸，你一定係會俾啲公安一巴冚埋嚟，或者一個頭車埋落埲牆度。你傷唔緊要啊，但係如果你係假嘅，到時你個眼甩咗落嚟，你個鼻歪咗嘅，仲要俾所有行家攞部 cam 全場直擊影住。咁你話啦，你記者個樣都係造假，我份報紙公信力蕩然無存㗎啦。老細，我坐咗多幾年都冇人留意到喎。我識執生，我放心喎。不過咁我做記者最緊要係有獨家啊嘛，係咪？有獨家我有喎。OK，講嚟。益你，艾未未放咗出嚟啊！呢單係咪堅料？覺得係堅料嘅拍手掌。
嗱，冇人知啊，證明冇人知㗎。咦，都係得好少人拍啫喎，冇人知都話傳媒生態變咗㗎啦，真係。係啊係啊，係堅料一定登，一定要登喺咧頭版唔使諗，黐線嘅二版好啦，港聞二版頭版賣咗廣告都 OK 啊。係國際版嘅第二版。喂，老細，獨家猛料啊！你唔係咁嘥係嘛？你係咪唔知咩叫獨家料啊？獨家料，即係話呢條料係有毒㗎。雖然係好食，但係會毒死人㗎嘛。你問下明報啲記者，攞完嗰單天匯之後就嚟瞓街㗎啦，佢哋。係咯，所以明報啲轉咗係 K 寶啊。即係你明而家我哋作為呢啲做老總做編輯嘅，其實係好得閒㗎，基本上冇乜嘢做嘅。因為廣告公司啲 PR 咧係會打嚟幫我審稿，佢會話埋俾我聽，我條稿應該擺落邊度，唔好同啲廣告黐埋一齊。其實基本上我係一個半退休人士嚟㗎。但係老細咁喎，你接受訪問嗰陣時，你好有吉士㗎噃，話唔怕人燒你數簿，又話自己公信第二，點解而家唔同咗嘅？唔怕燒數簿嗰個好似叫張咩波，阿張咩波喺咪度？佢消失咗啊！張咩波都唔喺度啦，咩驚燒數簿佢就真係驚啦，真係。我同你講啊，後生仔，嗰啲嚴格嚟講唔算係干預新聞自由，因為好多做廣告嗰啲 PR 咧，其實行家嚟㗎嘛。係啊，今日買台好多人都係。sorry，都話明買咗台咯，你咁樣即係賭自己米啫，係咪 ？sorry。佢以前我入會嘅記憶，我都冇。佢以前係行家嚟㗎，即係新聞從業員啦。一個以前嘅新聞從業員嚟干預翻而家我哋嘅新聞稿，我咪當俾翻個老細審翻自己啲稿咯，有乜所謂啫？咪當尊重下佢喎。仲要多謝前輩咁樣噃。冇問題嘅。不過咁啊，其實老細呢份工我唔係好自在啦。講真，頭先我對咗 number， 我成億身家啊！依家我諗住，唔好咁，我諗住咧唔做你份工啊，我去參選立法會功能組別，為記者爭取權利。不過咁，記者係咩功能組別？記者係咩功能組別？馬姐好性感啊！今日嗬，哇！覺得馬姐好性感咪俾啲掌聲馬姐。連馬姐都要行性感路線啊！傳媒玩完啦而家。馬姐，我係好似你哋話點線面啊嘛。馬姐嘅點線面，喂你阿柳爺你搞掂佢啦，搞掂你答翻條問題先啦。馬姐，你企一企起身先啦，係正經㗎呢條問題，正經㗎。究竟出自你口點去正經啊？係啊，咁但係你答嘅就全部答問晒啦，係咪？究竟記者係屬於咩功能組別㗎？你講係正式嗰啲啊，我好正經㗎喎。梗係啦，我個人都係啊。九組文化界。我哋係咩？記者有文化嘅咩？你冇咩？唔係我唔知啊。你聽佢講嘢，覺得佢有文化咩？佢近得我多會有少少嘅。真係文化界嘅咩？我哋係。你想問咩？唔係，我好似聽聞我哋有啲人屬於勞工界別㗎嘛，係嘛？有啲人係記協係啫，記協係工會，所以咧我哋係喺工會咧有投票，但係咧我哋又有正式嚟講咧就係文化界嘅。我哋文化界嘅，媽姐對唔住，我作為一個後輩，我今次都忍唔住要同你講，媽姐你錯了，我哋記者唔係屬於文化界功能組別，亦都唔係屬於勞工界組別嘅。我先幫你話俾人聽，我哋屬於咩組別？我哋一路以嚟都係飾演一個車衣女工嘅角色。我哋係紡織及製衣業界。馬姐你錯啦！我哋即使作為一個車衣女工，都要盡心盡力，唔能夠偷工減料咁樣去車衫。冇錯，應該竭盡所能爭取翻我哋尊嚴翻嚟，係咪啊？好，希望大家聽日繼續努力踩衣車啦嚇！再見。多謝晒柳俊江，多謝晒曾志豪。